買咗3個呢啲美國嘅焗薯，咁就1人1個。咁啊洗乾淨佢，咁啲皮已經洗乾淨咗噶啦。洗乾淨咗之後咧，撒一紮鹽上去，落啲油。咁啊 preheat 個焗爐preheat 咗去200度攝氏，咁而家就可以將啲薯仔擺入焗爐。咁啊焗佢起碼都成個鐘噶啦。啲薯仔咧都焗咗成個鐘頭有多啦。咁而家就相當熱啦，有好多方法去處理佢。咁有人可能中意會係落沙 cream 啦，咁我就諗住唔好咁複雜啦，簡單啲啦。揾支叉喺度咁樣鋥一鋥佢，呢個十字形。咁跟住咧，咁樣捏開佢。咁啊，首先咧就加1件牛油啦，咁啊落少少Parmesan cheese啦，少少煙肉碎，少少葱。嗱，咁呢個焗薯咧就可以配我其他嘅食物啦。咁我今日食牛扒，就係咁樣啦。望落都好靚仔喎。咁啊，做一個好正嘅配菜，配今日嘅牛扒，非常之好，非常之正。